天氣熱辣辣啊，小朋友放假期啊，又食埋晒啲熱氣嘢啊，安排呢個乳鴿綠豆湯啊，加上呢啲又潤喎，尤其是啊，見到啲契仔契女啊，嗰條麵啊一粒二粒啊，我馬上就安排呢個靚湯去飲啊。材料搞掂咗啦，嗱，呢個乳鴿咧係新鮮買翻嚟嘅，我就唔使飛水，直接擠落去。好，落啲排骨，最緊要就落啲潤啲嘅百合啦、蓮子啦、鐵棍淮山啦，仲有2粒椰棗。最緊要就放塊陳皮、綠豆就係咁好啦。呢個啊多啲煲俾啲年輕人飲啊，更加好啊！你想嗰啖湯咧飲起咧佢又唔膩啦，仲有鐵清甜啲咧，一定要咁啊！嗱，呢啲咧啱啱我哋滾高行嗰時咧，呢啲油啊一定要撇咗佢呢啲泡。你見到一次你就撇一次就得噶啦。初初嗰時好多，尾後就冇噶啦。口感好飲之餘，對身體有營養喎。煲好啦！哇，芬姐好靚啊，煲湯。咦，煲湯啊，你飲完之後會上癮嘅。嗱，平平嘅1斤料搞掂。呢個綠豆乳鴿湯啊，如果你話感覺唔好飲嘅，你就唔係廣東人啦。廣東人就最中意飲靚湯啦，佢仲要咧咁樣落咗啲綠豆啊、蓮子、百合啊，又潤得嚟咧，仲要起晒沙嘅喎。喂，呢個湯啊，你飲過一啖啊，覺得佢唔好飲嘅，你肯定唔係廣東人，係廣東人都中意飲呢啲湯㗎。